吸引高檔嘅客，冇錯係嘛？所以呢個咧，你呢個法國嘅之旅咧，嗰個啟示喺呢度，係嘛？你法國男仔藝術學校，梗係唔會同你講餐蛋麵啦，係嘛？但嗰係高檔，梗係最高檔次最高檔次嘅嘢，咁先至吸引到最高檔次嗰啲消費嘛，係咁。佢收到好貴，但係佢都其門如市喎。我觀察，即係我同意啊，程生你嘅觀察啊，好啱嘅。我睇就算去到巴黎啲嘢都唔平，咁但係個問題係，都係你見到佢周圍都係客，即係來自歐洲全世界各地嘅旅客都去，一樣係爆晒棚。咁你話即係歐洲，我哋舉個例，有啲好高檔次嘅地方，例如話消費高嘅瑞士咁，可能都係好貴，但係都有好多人去。所以我諗香港可能咧我哋係要做翻高，我哋有呢種高檔次。去吸納翻高消費嘅遊客，不論係內地，不論係全球嘅，我哋要做翻呢一批客翻嚟。咁其實我覺得我哋有信心做到嘅，因為我哋個優勢喺度啊嘛。除咗正話講呢個麗家族辦公室之外咧，外國嗰啲跨國嘅大公司、大嘅銀行啊、大嘅啲投資嘅企業等等咧，佢嚟香港揾地方做辦公室咧，佢唔係同你講邊度平嘅，佢係話。邊度最貴嗰度，我哋要攞到個頂樓2層樓先得，係嘛？係咁啫，佢嗰係一個地位嘅標誌，江湖地位。所以咧，我哋講係，我哋希望香港嘅成本要低啲，但係咧高嗰啲咧，你冇高咁上下咧，係吸引唔到啲頂級嘅呢啲投資嘅企業啊、機構啊嚟香港落戶。係啊，冇錯，所以我。